説咧，呢一個館啊，喺嗰個白色嘅櫃台嗰度咧，本身咧擺咗3隻呢個 Miaku Miaku 嘅。咁點解之後啲撲街仔咧就真係偷咗嗰個 Miaku Miaku？咁之後其他人咧就開始啦，哇好慘啊！你俾人偷咗啊！於是咧有好多唔同嘅人咧就買咗隻 Miaku Miaku之後咧就擺去你嗰個櫃台嗰度咧，就開始咁樣堆起上嚟啦。開頭咧係唔知得1、2隻、3隻嘅，咁點解知咧有啲咁樣嘅貪心的小狗咧？就拎撚咗，就偷走咗。哇！呢個係俾人影咗樣嘅喎，咩人嚟㗎呢啲？呢隻嘢都會偷，搞錯，好平嘅啫喎，唔知1000零2000蚊有嘅咯。你有冇見過人生乜嘢？乜嘢？我冇見過人哋生痔瘡喎。我冇見過人哋生痔瘡，我都冇生過痔瘡，我唔知係點啊！痔瘡係點樣㗎？係點樣㗎？屌你老母啦！我痔瘡喺度笑啊！屌你！咁呢個咧？咁呢個係咩？痔瘡喺度傷心啊！傷心的痔瘡呢粒係。こんな脈々様くらいひどくなってすら病院に行かなきゃ。佢話 Sophie 佢話哇，如果你粒痔瘡啊已經長大到好似Miaku Miaku咁撚樣嘅話，你要快啲去睇醫生啊！白色嘅係咪化膿？喂，好核突啊！你哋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兔生痔瘡唔通？我覺得呢個佢後有隻眼嘅，冇錯，呢個係有隻眼嘅。痔瘡生上頭，喂，屌你老母！咁我而家如果我話要畫一個紅色呢個擺喺頭上面，即係我頭生痔瘡係咪咁意思？屌你老味啦我！